足球場我睇晒㗎，你邊度啊？睇晒啦。我唔串你僆仔，串你唔起啊？你咪大我，而家你大佬邊個啊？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呢集又翻嚟我的自傳嘅第30集。咁開始之前照舊講句啦，未啱啱入嚟嘅朋友記得 subscribe 撳個 like share 我啲片出去最好就留埋 comment 俾我。上一集講到咧，我就去咗條街，即係我自己條街嘅一個商場入邊做保安。咁做咗一日，跟住個商場老細咧走去我嘅保安公司咧，就同我嘅老細講，就話唔想我翻早間，唔想我俾人見到，因為我係東安仔，即係佢唔想俾人見到，要請個東安仔喺度做保安，咁叫我翻夜更。咁咧所以第二日開始咧，我就由早間咧就變咗翻夜更啦。咁夜更咧就係由夜晚嘅12點至到朝頭早嘅8點。所以嗰段時間咧係冇人嘅。咁但係我就啱啱先差啲俾人懟冧埋，差啲俾人懟冧咗。咁我朋友咧就驚，即係我死唔去啊嘛，出邊亦啲人亦都知噶嘛，所以我朋友咧就驚佢哋會再嚟，就特登咧就除咗嗰啲保安嘅制服保安嘅裝備之外，仲俾咗件避彈衣我，就叫我着住，即係夜晚着住件避彈衣嚟開工。不過我同佢講，其實都唔會有事嘅，因為我日日翻工就見到嗰兩個老雜就坐喺架車泊咗架車喺門口，就坐喺架車入邊。咁點會有人會再嚟搞我咧？係人都知佢係老雜啦。咁但係佢都照俾咗件避彈衣我。咁我就做咗大約係2個月到啦。咁突然有一日我啱啱翻到商場，啱啱翻到個商場嘅時候，嗰陣時係2個月，應該係2個月到啦。我啱翻到商場嗰陣時係夜晚黑噶啦，12點啦。咁咧嗰2個老雜咧就喺架車，其中一個咧就喺架車嗰度行咗出嚟，就入咗嚟商場，就行嚟我嗰度。跟住我見到佢入嚟，因為佢從來都坐喺門口嘅，都唔入嚟嘅。咁我見到佢入嚟，我就覺得好奇怪啦。咁我問佢咩事，咁佢就同我講：知唔知今晚係最後一日啦？我哋喺度我聽日開始我哋唔喺度噶啦。咁樣，咁我話：我咪餓下咯，即係我根本就唔想人哋喺度。我話唔使睇住我啦。咁樣，佢話唔係睇住你，保護你啫。咁樣。跟住佢同我講咧，就話因為開槍響我嗰條友咧，就已經拉咗啦。咁佢哋咧就可以收工啦，所以特登入嚟咧就話聲俾我知。咁我話係咩？我話幾時拉㗎？咁樣。跟住佢叫我留意下報紙啦，報紙會寫㗎啦。咁樣。咁我就之後我係睇到報紙，原來就係老戀冚青龍仔。冚青龍仔嗰陣時咧，就上咗青龍仔嘅一個 apartment 嗰度，即係佢哋住嘅地方嗰度，就拉咗一班人，拉咗好似唔知有7、8個人，就其中一個就係響我嗰個。咁佢哋喺個 apartment 度咧就揾到好多槍，機關槍都揾到，所以呢7、8個之後咧，就個個都坐咗好耐嘅，個個都坐咗最少都10幾20年噶啦，有啲20幾年、30年都有嘅。呢班人全部都冇得出嚟嘅，咁係拉咗嘅之後，咁OK，咁2個老雜就同我講完啦，話收工啦，咁聽日唔會見到佢哋啦。咁如果到時需要我上庭嘅，佢哋就會再通知我，即係我上庭做證人咁樣。咁嗰日之後咧就真係冇啦，佢哋冇再出現過啦。咁我就繼續返我嘅夜班啦。街上嘅嘢咧，我就開始慢慢咁退晒出嚟啦，亦都唔理啦街上嘅嘢。咁我啲僆仔亦都即係
嗰陣時收啲靚仔真係好好嘅，佢知道我想退出嚟，佢哋真係唔會煩我嘅，咩事都唔會再煩我嘅，佢哋自己搞掂就自己搞掂㗎啦。咁以前所有嘅我喺街上嘅糧包，因為我間賭館我都有糧出㗎嘛，我亦都交低晒叫單賭館嗰啲咧，就俾埋我嘅，即係我之後我交低咗一個，嗰個負責帶晒成班人，我叫佢交俾佢，就俾埋佢我哋養班僆咁樣嘅。咁我就1毫子街上嘅嘢都唔攞啦，就全部俾晒佢哋啦。咁樣佢哋咪繼續養班僆啦。嗰陣時以後咧就有咩事佢哋自己搞掂噶啦，佢自己決定噶啦。咁我亦都有叫佢哋咧，就最好就唔好出去行啦，最好就散啦。你哋即係如果可以翻屋企嘅，翻屋企可以讀翻書嘅，讀翻書，有工做嘅做翻正行。但係嗰陣時實在太多人啦，有啲係聽咗我講係唔出嚟，有啲真係冇出嚟，但係亦有好多咧，亦唔捨得咁即係 easy money啊，太容易揾嘅錢，唔捨得離開，就繼續留喺條街度嘅。咁嗰陣時咧，班僆咧都唔知道我去咗商場做保安，因為我翻夜更，我唔係翻早更，佢哋係未見過，即係除咗我身邊近身嗰幾個之外咧，街上嗰啲係唔知道我喺個商場做保安嘅。咁我就一路咧都冇同佢哋講嘅，除咗近身嗰幾個。咁因為我每日咧都係翻夜班啦，而且仲係一閂咗閘之後，我就走咗去商場入邊嗰啲鋪位入邊瞓覺啦，所以佢哋根本就睇唔到我嘅。咁直至到有一日，呢一日咧，商場咧就另外一個老細，因為嗰個商場有好多個股東嘅，咁另外一個股東唔係上次嗰個股東啦，就又去咗保安公司，就揾我朋友。咁我就同我朋友講話，最近有班人喺商場嗰度收陀地，就叫我朋友將我調翻日間。咁我朋友就話係你哋要求我將佢調去夜間，而家你又要去翻日間，究竟你哋想點咧？咁呢個商場老呢個股東咧就好啲嘅，呢個股東我同佢好熟，佢話梗係翻日班啦，你叫佢翻夜班有咩用啫？佢要翻日班先有用噶嘛，人哋見到佢都唔會入嚟啦咁樣。咁我朋友就同佢講 OK， 但係你哋唔好再玩啦，我唔會再將佢調嚟調去噶啦。就係咁，我就由夜班又轉翻日班。就係咁，我翻咗日班啦。其實翻夜班對我嚟講咧，我都幾中意嘅。翻咗夜班之後，因為係好舒服，翻去鎖晒門就可以瞓覺噶啦，或者出去買啲嘢食，再翻嚟食完嘢就可以瞓覺，瞓到朝頭早8點起身接更，咁我話可以翻屋企嘅啦。但係冇計啦，咁啊，終於要我翻早班。雖然人工係多咗，但係就真係早班係好忙嘅。我嗰陣時都唔算早班，我係翻中班，我係12點至8點嗰班，亦都係最忙嗰班。以前翻夜班唔使做啦，翻早班就好多濕碎嘢嘅，好多成日都有人叫實 Q 嘅，有人叫保安嗰啲，因為鋪位多，鋪位入邊就成日都有事嘅，好似啲賣電話卡嘅鋪位啲職業介紹所成日都有人嚟嘈交嘅，所以成日都有呢啲咁嘅濕碎嘢做嘅。但係咧就商場咁大咧，日日咧就有啲濕碎嘢發生啦，每次都係要保安去處理啦。而且當時嘅年代咧，正係福州人偷渡嚟美國最厲害嘅時期，個星期咧，我都見到有啲蛇頭咧就夾住啲蛇仔咧喺度等人嚟接嘅，因為佢哋係啲蛇頭接嚟到啦，蛇頭跟住就夾住啲蛇仔，跟住蛇仔打電話翻去呢度紐約嘅佢嘅親朋戚友啦，叫啲親朋戚友攞錢嚟贖佢嘅。
咁啊啲蛇頭成日好中意喺呢個商場入邊咧做個點樣啊轉接站咁樣嘅，個個都係嚟呢個商場嘅。咁我一眼咧就知道佢哋喺度做咩啦，因為好多蛇頭見到以前識得我嗰啲咧就識得我啦，就唔識得我嗰啲咧都有啲忌我嘅。咁佢哋咧多數亦入嚟咧就會先同我打個招呼，因為好多識我嗰啲就同我打個招呼。咁我就唔理佢哋嘅，總之佢哋喺出邊做乜嘢，你哋唔好喺商場入邊搞震咧，我就唔理佢哋嘅。但係有時咧就真係會有事發生嘅。我記得有一次咧，我就係返緊工嘅時候，咁突然有一條女咧就走入嚟，一路走咧就一路大聲咁嗌救命。咁我即刻走埋去啦，問佢咩事啦，嗌救命咁樣。咁佢係講國語嘅嗰陣時，但係收尾之後我知道原來福州妹嚟嘅。咁佢就一路用福州話咧就對住我嘰哩咕嚕咁講喎，開頭。跟住我就用啲唔鹹唔淡嘅香港人國語同佢講，我唔知佢講乜啦咁樣。跟住佢又啱啱想轉做國語同我講嘅時候咧，呢個時候突然後邊咧就有2條福州仔咧就追入嚟啦。咁佢一追到入嚟咧，我即刻知道發生咗咩事，梗係走蛇啦，唔係咁緊張咁樣。咁本來我都唔想理咁多嘢嘅，但係事不關己，但係我又唔可以就咁走開噶嘛，因為我喺度做噶嘛，大佬咁樣走開係好肉酸噶嘛。咁嗰條女咧就喺度嗌晒救命啦。咁如果我走咗翻去又好難睇嘅，咁我就企咗喺條女旁邊，就啤住嗰2條福州仔。咁我一句話都冇講嘅，淨係企喺度望住佢哋2個。咁點知嗰2條僆仔咧，一見到我企咗喺度咧，企咗喺條女旁邊咧，咁馬上轉身就走翻出去商場啦，走咗去。好似見到鬼咁樣，咁我都唔知佢哋喺度咁驚做乜，一句話都冇講。咁我唯有將條女就帶落去我個保安公司，交俾我老細啦。咁老細又幫條女報咗警啦。差人嚟咗咧就將條女帶走咗啦。咁又試過有一次咧，就因為當年咧就係好興用電話卡嘅，因為以前用手機打電話係好貴，你用部手機打返大陸，差唔多每分鐘，我記得咧好似係要3蚊3個半咁樣嘅每分鐘。但係如果你用電話卡咧 ，sorry 啊，我唔記得熄聲，熄咗把聲先。咁如果你用電話卡打咧，一張電話卡大約10蚊至到20蚊嘅電話卡，10蚊嘅電話卡咧，佢哋賣出去係8蚊嘅，8蚊買10蚊嘅電話卡，10蚊嘅電話卡係可以打到大約係90分鐘嘅，幾緊要啊！所以嗰陣時候，因為好多係啲蛇仔啱啱嚟到，咁佢哋就開頭梗係啦，成日打電話翻屋企報到啊咁樣，所以係打好多長途電話嘅，所以係好興電話卡嘅。咁咧，商場入邊咧，亦都有好多檔口咧，就係賣電話卡嘅。咁嗰日係咩事咧？嗰日就啱啱就係我記得係中午午餐，啱食完午餐冇幾耐，大約係1點零2點鐘到啦，我諗。咁突然咧我就喺商場嗰度巡緊咧，行嚟行去咁樣。咁啱啱行到一間賣電話卡嘅鋪頭門口，咁突然咧就有條僆仔嘅鋪頭入邊咧就走出嚟。咁走咗出嚟之後咧，我就見佢嘅手揸住把槍，揸住把，我記得係左輪嚟嘅，揸住把左輪。咁佢一衝出嚟，一見到我，因為我雖然係保安，但係我着啲衫係同差人差唔多嘅，嗰陣時係差唔多係一樣嘅。咁佢一見到我，或者佢以為我係差人啦，咁啊企咗喺度呆咗。咁我一望佢，見到佢揸住支炮，第一乜嘢都唔講啦，就馬上走上去將佢支槍搶咗過嚟，我一手就揦咗佢支槍。第一件事，咁佢一見我搶咗支槍啦，佢就即刻
走啊，死走啊，衝出商場。跟住我就聽到鋪頭入邊個老細咧就走出嚟，大聲嗌打劫啦。咁我當時咧就已經追住嗰條僆仔咧個方向咧就追住佢嘅。咁一路咧追咗大約有4條街度啦，佢終於咧就俾我截到，俾我追到，截咗佢。跟住咧佢就同我反抗啦。我夾住佢想鎖佢嗰陣時同我反抗啦，但係大佬我出嚟行咗咁多年，街頭嗰啲爛仔交啊真係打過不下數次，數都數唔晒。OK， 一個咁嘅僆仔俾人夠我打㗎，咁佢咧足之咧俾我打到瞓咗喺度，瞓咗喺地下，跟住我就鎖咗佢，就的翻去商場，就交咗俾我保安公司入邊我老細咧就報咗警。咁警察咧就好快嚟到啊，都嚟咗之後咧就問咗咩事之後就落咗去保安公司度咧，就將條僆仔咧帶走咗啦。咁成件事咧就係咁啦。咁你哋聽落去咧係覺唔覺得好正常啊？拉咗人，警察嚟帶咗佢走，冇乜嘢啫咁樣。但係你哋諗真啲，又覺唔覺得單嘢入邊有一度係唔啱咧？有一度係唔正常咧？咁如果諗到咧，就喺留言度話俾我知，我就喺下一集話俾大家知，究竟呢單嘢入邊有邊度唔啱咧？我下集再同大家講。就呢集講到呢度先，下次繼續。多謝各位網友，記住 subscribe 我啲片，撳個 like，share 我啲片出去。最好就留埋 comment， 撳埋個 super dance。多謝大家。你冇咁串啊！呢個球場我睇晒㗎，你邊度啊？哇！你睇晒啦！乜串啊，僆仔？串你唔起啊？你咪大我，而家你大佬邊個啊？